Hello，大家好，咁今段 video 就係想介紹翻啲 LOL 卡啦，咁就係得翻幾張嘅啫，希望大家見諒啦。咁好啦，咁首先就係呢張海味閃卡啦，係啦呢張嘅，跟住仲有呢度3張都係康樂牙，即係瑞娜講嘅。咁呢2張就係花樣嘅，咁係啦。跟住環卡呢就有呢2張，呢張係小鳥，一張係東橋希，係啦。咁跟住 video 就係咁啦，雖然好短暫，但係呢我之後仲會拍好多片嘅。咁好啦，今日 video 就係咁啦，拜拜！希望大家會 like 我，快啲 subscribe 我啦，拜拜。